老鼠仔，我哋唔食一日飯，你驚會餓死咩？人哋有病冇錢執藥啊，死都有份。真對你唔好咩？你要我嚟喎？證據，你知道佢係兇手呢就係證據啦。你不如開間殯儀館啦，老婆，咁中意同我辦喪事。喂，爸爸，你俾我見阿蓮啦，點解你唔俾我見佢？我翻咗唐山之後，果然我愛親邊個女仔死咗。哦，我阿叔喺加拿大同阿丁伯以前係好朋友嚟嘅，佢叫我打件禮物翻嚟送俾丁小姐啫嘛。你俾我一個最後機會啦，探長，我已經決定改邪歸正啦。嚇！你唔好再叫我少爺得唔得啫？誒，當然真啦，我哋大家更了解啲先至結婚。知我心水啊！明哥，一個男人唔能夠同時愛兩個女人嘅。洪小姐，我都要走啦。再見。再見。方婷，無論有冇兒女，我都係唔愛你。從此我就兩袖清風，變成自由人一名啦。快邊有呢啲食啫？話一個人自己嘅人品好，揀心冇關乜事，單薄同埋忘夫益子事。高小姐，你咪覺得我太自負咧？我唔應該離開佢。我唔會俾你白白捱一世噶嘛。講笑揾第樣。你係有錢小姐，我係洋行小職員，我係窮鬼。你唔見咗嘢，除咗賴我，邊個好賴啊？係唔會咁簡單嘅，因為佢對阿 B 女好似親生女一樣咁看待嘅。佢兩母女嘅感情好好㗎。知，咁我問下你啦，你話你要為阿秀瑩犧牲，咁對阿秀瑩有咩好處啊？探長，你講笑定講真啊？如果係殺人嘅，喺咁急時候會揞條散仔出嚟包住把刀？佢嗰晚都話係你個忠誠讀者啦。幾？除非我死咗啦。怡清，你介入嚟我哋咁嘅家庭，後唔後悔？我仲有一個好消息話俾你聽添啊！嗰姓吳嗰個，呢個世界唔到你話捱就得㗎，要講機會㗎嘛。嗱，係噃，等咗咁耐至遇到個似嘉玲嘅，失咗呢個機會咪死？英明。我始終都係唔愛你，我呢次咁遠翻到嚟都係為咗你。不過我永遠唔會後悔，為咗我哋嘅愛情，我願意犧牲一切，我願意出力捱。有成百封信俾佢，傻仔！呢啲只不過係小意思啫，咁又何足掛齒咧？如果佢肯買嘅時候，你就即刻話俾我聽，咁嗰嚿寶藥就會乖乖地喺我林英偉手上噶啦。你嘅目的係想得到紅寶石啫。如果我死咗，你就永遠得唔到紅寶石。呢一年嚟，我哋大家一直相處，其實我早已經對你非常之愛慕。我哋下個禮拜就結婚啦，點去啫？我想推咗佢啊！唔係咧，而且我見到劍我就怕噶，我點學先得噶？不過感受，我唔怕坦白同你講。我雖然同阿燕冰結咗婚半年，但係我愛嘅仍然係你。紀鳳係一個好女仔嚟噶噃，佢又對你咁好，我唔歡喜人哋洗手段嘅。我已經好似冇頭公仔咁，俾你冇咗半個月噶啦。你做咩喊？我食一餐飯，跳一晚舞。聽日下晝我嚟接你啦，拜拜。唔食嘅飽啦。我睇你今日都係回過頭噶啦，不如早啲休息啦。知道好了解嘅，我曾經同佢講過，叫佢等我喺澳洲畢業翻嚟。離鬼離馬咩？我未夠3年就娶兩個老婆。不過我同阿麗尚只不過係好朋友啫噃。紅棉唔啱咁啊！我 send 張出賣嘅資料俾你，我哋嘅愛仍然可以恢復現實。不過呢件唔係普通嘅錯。而係我無端端咁趕咗我老婆扯。原來你就係海棠咩嚟？其實我最幸福嘅事就係能夠同你喺埋一齊，永遠都唔分開。睇臨終可能未死，亦可能俾人殺死咗之後毀屍滅跡。咁講，但係可惜佢而家危在旦夕，可能不久於人世添。當然啦。你知情識趣啊嘛？哦，
呢個就係你偷嘅理由啦。我唔需要佢好本事，我只需要佢愛我。嗰晚胡添一定叫阿佩蘭再寫一次，應承佢只係一種義務嚟嘅啫噃。咁而家我實在冇法子住得落去，你叫我點？哦，趙生，我又唔係神經病醫生，我點幫你忙啊？呢度環境真係靚，喺度欣賞到都唔少瞓覺。係，重新介入一別10幾年嘅陌生社會，斷唔係一件易事。再加上2年行為監視，咁就更難。如果我上場，我要全部裝修過。唔使客氣，唔該你開門見山。你今日呃我嚟係有咩鬼？姚小姐，如果你以為用咁嘅方法氹我講出啲鑽石喺邊度，咁我可以話俾你知，你白費心機。因為我的而且確，石小姐，乜你今晚好似好多心事咁嘅？如果你唔介意，可唔可以講俾我知？台樣我情願唔劈咯，我唔劈咯，我走，我唔劈咯。媽，唔關佢事嘅，我唔知醒啫嘛。一聽到佢，我就感覺到幸福同埋快樂。青，你有冇啲咁嘅感覺？因為女梗係似媽媽。估唔到我林文晶，終於都捱到有今日。馬生，我當然會盡量管束我妹，但係最好嘅，你仲係冇俾媽臨死前教大陸，叫我好地管教佢，真係管到唔舒服。唔得，爸，我要揾。